有啲嘢要講，所以我今日寫一張紙出嚟。大家好，係今日咧第9場啦，我哋星藝製作係第9場啦。OK， 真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開心今日能夠請到阿劉議員百忙抽空嚟到我哋呢度。其實大家都知道，我哋今次呢9場 show 其實都係我每一個都係精心挑選嘅內容啦，度身訂造啦，出錢出力啦，同時間咧同埋係務求做到咧係最好嘅效果㗎。OK， 但係我呢度咧要話俾大家聽，我係好開心嘅。雖然係啲劇力幾辛苦嘅，係雖然每一次咧講錢係要我係自己貼啲錢出嚟大家做，但係其實咧我係賺咗㗎。你知唔知我賺到啲乜嘢？賺到嘅嘢係無價嘅。因為我係識到你哋咁多耳歌會嘅朋友 ，OK， 好多謝你哋，好多謝你哋，冇錯就係你哋啦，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咧？跟住，正所謂好似我成日講啊，大家耳歌會友就正如我嘅 show 嘅名，就咁樣，就係咁目的啦。其實咧講真，大家咧咁耐嚟都好錫我，都好幫我㗎。OK， 首先我鳴謝先啊，好多謝 Amy 姐啦，首先係啦，多謝 Amy 姐啦，係。多謝我死黨 Adrian 啦 ，Adrian 係，同埋弟兄提生彪哥光哥等等佢哋都幫我手嘅。我嘅樂隊啦，同埋我每一場邀請嘅嘉賓，仲有好多係不能重錄嘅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每個星期咧，我都好辛苦，要諗 topic 啦，又要安排嘉賓，又要揀歌，又要準備人氣獎品，唔係好耐嘅，係你哋咁撐我 ，OK。係你哋嘅關懷同埋反應咧，就俾咗原動力我嘅。OK， 我喺度同大家講咧，我會繼續努力做好以後每一個 show。正如今日第9場，長長久久好意頭，長有長做，係啦。OK， 好，感謝大家。所以我今晚藉住呢一個里程碑，加埋劉議員又喺度，我陣間會舉行一個切乳豬嘅儀式，要多謝大家慶祝一下，係啦，希望大家開心下啦。係，多謝各位。另外咧，除咗呢件事之外，仲係做一件事嘅。除咗我係慶祝呢個今日嘅里程碑之外咧，阿劉議員嘅光臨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，就係我呢位識咗20幾年嘅朋友，我拍檔阿俊，今日佢係正日嘅牛一，俾掌聲阿俊，係，多謝各位嘅電話，同呢3樣嘢一齊。咁而家麻煩我就等佢哋而家預備嗰個錢。